你聽到呢一個嘅聲音，據說佢就係王妃戴安娜。用靈魂盒子呢去錄低一啲靈魂同你講嘅說話，其實而家喺網絡呢都係好流行嘅，信不信就由你啦。咁以下呢，就係一個嘅網紅，佢就揾到呢個靈魂盒子。佢有問題問戴安娜王妃，出返嚟個聲音呢，就真係好似戴安娜王妃嘅。不如我哋就一齊聽下佢問啲乜嘢，然後佢又答啲乜嘢啦。佢個名呢，就叫 Cody。而家呢，佢話佢喺天堂，係啊，喺天堂。佢話我揾到力量，我哋仲喺度跳緊舞。咁因為要有個中間人，咁所以問佢啦。佢話我個仔為我帶嚟一個好開心。戴安娜，你喺唔喺度啊？咁佢係有回應㗎。呢個世界有冇啲嘢同我哋呢個世界講呢？Oh, the world 改變咗好多，有唔同嘅顏色出現。戴安娜有好多問題。究竟戴安娜有啲乜嘢可唔可以同我哋講呢？如果你安心想同我哋分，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呢？有啲發生嘅事情，當日你撞車，佢話我知道有問題，我希望真相可以達到。2022年嘅時候 Queen Elizabeth 離開啦，佢見唔見到佢呢？佢話應該要見到嘅，不過唉，真係見唔到。冇錯，佢哋真係好污糟 ，dirty people， 污糟嘅人。我作為一個媽媽。